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幫你查契啦，跟住就要 check 清楚呢層樓嘅業權，譬如有冇欠債啊、丁契之類咁樣。唔該。咁 OK 嘅啦。咁有進一步消息咧，我再通知翻你哋，你哋而家可以走得㗎啦。唔該晒。咩事啊？咪揾 lift 啊嘛？係咯。喂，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我哋揾 lift 啊！唔使緊張，我哋 check 先。快啲啦！邊個話今日嚟律師樓㗎？哇，係咁都揾到位入嘅。家陣有人預招會揾 lift嘅，你而家擺明針對我老婆嘅啫。喂，我幾時提過你老婆啫？你自己對號入座啫嘛。你哋可唔可以唔好重埋啲咁冇意義嘅嘢啫？慳翻啖氣啦！頭先上嚟嗰陣呢部 lift 已經虧虧地㗎啦，係你心急走入嚟啫嘛，搭第二部咪冇事咯。你點知隔離嗰部冇壞啫？可能跌到落底咧。喂，你哋冇嘢啊嘛？揾 lift 都鬧交，鬧少陣得唔得啊？喂，點啊？救命啊！好嚇嘅點算啊？唔使驚，攞個電話出嚟，着咗佢。我上網睇過，如果嗰啲跌落去咧，大自然梯中間會冇咁易死㗎。你唔係啊嘛？咁都信？嘥氣啦，部 lift 跌得落去，咩都散晒啦，咩姿勢都死人㗎啦。先生，你哋冇事啊嘛？暫時冇事，快啲揾人嚟救我哋啦！我哋 call 咗消防，好快會嚟救你哋㗎啦。催下佢哋啦，快啲啦！我唔想死啊！我仲要湊飛唔可以冇媽咪㗎喎。你哋話會唔會係阿爸唔想我哋嘈交，所以特登要我哋揾 lift 咧？係都唔出奇㗎。係咪尋晚睇完阿爸嗰封信，你哋好唔開心？唔係由尋晚開始，係一直以嚟都係。阿爸一直都係偏心你嘅，到最後佢最唔放低嗰個就係你，根本一啲都唔公平。我離家出走，其實係逼不得已嘅。你而家講乜都得㗎啦，唔通係阿爸逼你走㗎？老實講，你哋認識嘅阿爸同我認識嘅阿爸根本有好大出入。我做咗些少嘢啫，阿爸就打到我攞油開花。係，阿爸係好想我成才，但係亦都打到七彩。阿媽過咗身，我就慘啦。阿爸有咩唔開心，就實揾我哋出氣。我最記得最離譜嗰次，連摺凳都出埋。唉，我真係俾阿爸打到頭破血流、皮開肉爛。你哋可以話我好自私，但係呢一個係我唯一嘅出路。開翻燈嘅？先生，你哋唔使緊張啊，部 lift 已經着翻㗎啦，消防員都嚟緊。哇！真係奇怪啊！但係呢部你早兩日做過例行檢查，一切都係正常。揾人 check 清楚啊！買隻禮真係大劑啊！走啦走啦！咁都冇事啊，真係要食翻餐。我今晚應承咗黃大仙看鋪啊，你哋食啦，第晚先啊。好。